咁有啲朋友咧就可能一次拍拖啦，失戀之後咧俾人欺騙，咁以後咧就覺得咧異性咧係唔好嘅啊，或者異性係會呃人嘅，咁以致佢以後就做咗個決定，就從此以後就唔再拍拖，擔心呢個失戀會重演啊。NLP 我哋就所講話 delete distort， 咁呢個就 over generalization。如果佢拍拖10次，OK 10次都甩嘅，咁佢可能好大程度佢會預計11次都會甩啦。咁但係如果係1次嘅啫，一次佢就將嗰一次咧就成為佢一個即係 sample 啊。sample 係我哋一種學習嘅過程。咁但係如果你攞錯咗個錯誤嘅一個 sample，就以為以後所有事情嚟到嘅時候都係同呢個 sample 一樣嘅時候，嚴重嘅就叫做咩壓力創傷後遺症啊，係嘛？或者不止去到病症嘅就係我以後都唔再拍拖啦。咪住，唔係相愛很難啊，係 NLP 嘅非至啱啊！今集仲請到第一季主持 Lawrence 同大家講下都市人嘅精神健康問題，快啲上 DMX.HK 收聽啦！